好，一個多項式 f(x) 被 x 加2咧去除嘅時候，得出嚟咧佢個商係 2x 次減13x 加18。咁呢句式咧其實已經知啦 ，f(x) 其實係講緊被除數。x 加2咧就係除數嗱，記住啊 ，divided by 後邊嗰個係除數，要認住佢。跟住最後呢個咧嘅係商嗱，俾咗3嚿嘢你咧，其實你應該好快地諗起咧，就係被除數等於咧除數乘以個商再加咧個餘式嘅。咁但係咧呢條題目咧好吊詭，就係咧冇俾任何有關咧餘數嗰個嘅答案嗱，冇俾唔代表冇。所以咧，其實如果你要砌翻咧個被除式嘅時候咧，其實你要考慮埋咧呢個餘數㗎。咁但係呢個餘數係幾多咧？個樣係點樣咧？我哋可以點樣作落去咧？咁樣咁啊，要望多些少嘅，望埋後邊，因為咧佢話 x 加 x 減5咧，其實係 f(x) 嘅因式。言下之意即係話 f(x) 被 x 減5除嘅時候咧，係能夠整除得到，亦都暗示緊咧，其實個 remainder 個餘數咧，其實係等於0嘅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其實咧，我哋要了解得到咧 remainder 咧，其實同呢個咧 divisor 即係除數咧，有一個密不可分嘅關係㗎。佢咧個 remainder 咧嘅 degree，即係佢個指數咧，一定係會細過 divisor 少少嘅。咁點解會咁咧？你會望一望啦。譬如29被6除嘅時候，斷估你都唔會揾3去除㗎，因為6乘3等於18，剩翻落嚟咧係11。當11呢個餘數大過咧個被除個除數嘅時候咧，其實咧佢係唔合資格變成個 remainder 嘅餘數㗎。咁所以咧，你會揾一個數，令到佢得出嚟個餘數咧係要細過 divisor，咁佢先至叫餘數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係單項式嚟講咧，有啲情況有啲地方就唔同咗啦，佢唔係咧用一個嘅實嘅數字啊，所以咧。譬如啊 divisor 係 x 嘅1次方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就知 remainder 咧應該係細佢一點點嘅嗰個指數，就係 x 嘅0次方，即係話咧佢可能係一個 constant term 啦。另外，如果個 divisor 去到2次方嘅時候咧，你會知remainder 咧應該細佢一點點，就去到1次方嘅。咁當然啦，之前咧嗰啲 coefficient 就或者 constant term 咧，你係未知㗎，咁你要俾翻一啲未知數佢咧，去砌翻個 remainder 先至係合乎個樣嘅。所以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你會見到啦，當被 x 減5除嘅時候，個 remainder 係0喎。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個 remainder 應該係細佢一點點，應該咧係一個 constant term 嚟嘅。咁即係話同樣道理喺上邊被 x 加2，即係 x 嘅1次方去除嘅時候，個 remainder 咧應該係一個 constant term 嚟嘅，即係一個整數啊，一個常數啊 ，OK。咁所以呢個咧 let 個 remainder 係 k 啦，然之後咧就將嗰個嘅除數乘以個商，再加翻個餘數，就係咧 f(x) 個餡啦。砌咗個餡唔夠嘅，我哋仲要揾條等式先可以計到啲未知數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可以望住呢個 divisor， 逼佢變成0， x 等於5，即係話將個 x 當佢等於5嘅時候咧，得出嚟咧嘅餘數應該係等於0嘅。呢個名唔夠，我哋又塞翻落去呢條式啦，塞翻落去嘅 x 裏邊，咁你見到啦，剩翻個 k， 咁所以可以解答到個 k 啦。咁跟住咧，因為佢揾 f(x) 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呢條式咧揭開咗個謎底啦，-21代咗落去，然之後請你爆翻開去，變成咧最化簡嘅樣，呢個多項式就完成啦。好，睇翻個 B 啊，佢話咧要 factorize 個 f(x)， 意思即係話要將佢咧變成咧全部乘嘅關係。咁點樣將呢個3次方程可以變成全部乘嘅關係咧？咁啊好明顯啦，就係用咧呢個長除啦。咁除啲乜嘢啊？咁其實呢條題目已經俾我 hint 佢啦，就係話咧，當佢除以 x 減5嘅時候咧，可以咧變翻一個 remainder 等於0，就能夠完全被整除啦。咁所以我哋咧就會除負 x 減5啦。咁呢個長除咧，長除咧，係點樣做咧？咁樣如果你唔識，可以繼續聽埋落去啦。咁我哋會咁做嘅。
我哋唔知呢一堆嘅箱係咪？我哋會先咧望住咧個除數，諗下啦，x 乘以乜嘢數會等於2x 嘅3次方咧？就唯有乘以2x 嘅2次方。OK，然之後咧決定咗啦呢一個數值之後咧，跟住咧我哋就要計翻一個個位數字，咁就會咧將2x 乘以2就x 嘅2次方，再乘翻咧-5就會變咗咧-10x 嘅2次方。計個餘數嘅時候咧，兩個相減，所以呢度冇咗啦。咁咧呢個咧就會變咗-9x 2次方，然之後減咧-10x 嘅2次方，咁所以咧得出嚟係 x 2次方。抄翻一個新嘅terms 落去，然之後又再喺度諗一諗啦，究竟乜嘢數乘以 x 咧會等於 x 嘅2次方咧？唯有係 x 嘅1次方。乘完之後再計翻呢個位數字，所以-5乘以 x 咧就等於咧-5啦 x 啊 ，OK， 跟住又係咧將佢相減，你見到咧等於0。呢一個-3x 咧，其實就係講緊-8x 減-5x 啊。咁啊，計咗一個答案，跟住又抄一個新嘅 term 落去啦。最後一個啦，就係咧諗下啦，乜嘢嘅數字乘以 x 會等於-3x？咁就係-3啦。然之後乘翻個個位數字，-5乘以-3等於-15。OK，-15。咁所以咧，你會發現好啦，相減其實係等於0嘅。咁所以咧，最後呢個多項式其實咧就係由 x減5乘以2x 嘅2次方加 x 減3所乘埋嘅。咁你會見到最後咧呢度仲有個2次方啦，咁所以要繼續 factorization 落去啦。咁就可以用 formula 01咧去幫手處理咗，咁就會計得到啦。